同你講心咯。信耶穌係要講心嘅，係逼唔嚟㗎。勇敢，勇敢，好勇敢！老細柯打敢，充滿邪惡罪惡感，背離聖經好難堪。完美境界就係咁，信主信神好難禁，天跌落嚟就當被冚。各位聰明嘅弟兄姊妹們，呢個世界係好難兩全其美嘅。我哋始終係要對神有個交代，試下去諗個折衷嘅方法，努力加油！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啦，多謝收睇。作為鼓勵，請俾個讚、like、分享、share 及免費訂閱 （free subscription） 我哋嘅頻道啦。